而家我哋平咗呢個大嘅，之後再平呢個細嘅。呢個係我琴日拼嘅，呢個係未燙好嘅散嘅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杯個咁大個啦，類似。之後我哋而家呢度揾咗佢嘅邊線嘅顏色，係白色。有少少灰色咯，溝咗顏色。咁樣每整到佢一行咁樣。其實你知唔知呢個藍色係咩嚟？係乜嘢公仔？盡量嗰啲灰色嗰啲就唔好夾啦。大概咁樣就差唔多。所以我哋咧要落啲黑色，呢啲白色唔用啊，就翻去啦。之後我哋用呢個厚度寫嘅時候，我哋就用呢個黑色，好似要落緊啲字嘛。好，咁樣夠啦。要包埋佢成個位嘅。大概咁樣差唔多，所以我哋要圍晒呢兩隻邊去。大概咁樣就差唔多噶啦。之後我哋而家呢個就整呢個白色開始。好，而家咧就係佢已經係佢嘅樣啦。呢個而家就大概係整咗佢個樣，而家將佢嘅樣填晒白色先，大概就可以咁。呢度攞咗兩粒，填黑色。呢個係佢嘅眼，就係咁樣啦。而家咧就整翻佢嘅邊，咁樣將佢嘅黑色圍住一圈就差唔多啦。而家就做佢嘅背，個背景係粉白。而家砌粉紅色，而家要砌白色就嚟冇啦，得翻好少。而家咧佢呢個就整好啦，而家要做佢嘅紫色嘅，大概咁樣就得噶啦。我哋而家呢個邊已經做完啦，我哋整下一個。